唉，點算啊？我嘅探索手錶到底去咗邊度啊？阿 Moon 唔使擔心啦，我哋一於四圍睇下咯。好啦，終於都揾到你哋啦！我哋上山下海，左揾右揾，攀山涉水咁。其實咧佢係想講啊，喺你哋咧整完水樽袋之後，我哋揾到隻錶啊，係咪你哋㗎？係啊，原來我隻錶留咗喺威威村莊喎。係咧，你哋唔係去修煉嘅咩？點解會喺海豚探秘呢度嘅？修煉嘅地方係唔會自己出現㗎，係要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面慢慢尋覓，用心觀察同感受，先會有唔同嘅發現同埋驚喜㗎嘛。呢個同我哋威威村莊嘅村民嘅理念好相同。我哋中意同唔同嘅人、大自然去互動，一齊去發掘一啲有趣嘅事物。咁啊，不如你哋都加入自然守護隊啦，有你哋嘅幫助，五感能量值一定會提升得好快㗎。係啊，話唔定仲可以快啲揾到封印奇幻世界嘅鎖匙添啊！好啊，好開心可以加入你哋啊！歡迎你哋嘅加入啊！係咧，咁我哋今日進行啲咩修煉啊？不如我哋今日就向動物學習點樣善用五感，有趣之餘仲可以藉此修煉，你哋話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不如我哋就兵分兩路，分別睇下有啲咩動物啦。好啊，話唔定我哋仲可以加快我哋嘅修煉速度呢。既然你哋已經加入咗自然守護隊，不如我哋就請小紅紅幫你哋整隻手錶。呢隻手錶可以連接到自然守護隊嘅資料庫，可以睇翻以前儲存咗嘅資料，仲可以加入新發掘嘅知識，對探索好有幫助㗎。係啊，太好啦，一齊準備就緒啦！咁你哋就留喺呢度睇下有啲咩嘅收穫。我同亮亮就會挑戰自己，去唔同嘅地方發掘下唔同嘅動物，相信難我哋唔到㗎。出發！唔知喺海豚探秘，我哋會有啲咩收穫呢？阿吉你睇下，係海獅啊！係啊，我哋快啲過去睇下啦！原來海獅同我哋一樣都要刷牙㗎。睇清楚啲先，佢嘅牙齒同我哋嘅好唔同啊！點解佢嘅牙齒全部都係黑色嘅？唔通佢蛀牙？哈哈，咁係因為海獅口入邊住咗一種可以清潔口腔嘅黑色細菌，所以海獅嘅牙齒都變黑啦。呢個係健康嘅象徵嚟㗎。原來係咁，睇下佢嘅觸鬚會喐㗎。係啊，佢哋嘅觸鬚就好似我哋嘅手一樣，喺水中或者陸地上邊都可以感覺到附近嘅事物啊。我哋用眼睛望嘢食，再用手拎嘢食嚟食。原來海獅除咗會用眼睛之外，仲會用觸鬚呢個感官㗎。睇嚟海獅用五感嘅方式真係同我哋好唔同啊！阿吉你睇下，原來除咗海獅之外，仲有海豚啊！係啊，不如我哋快啲去睇下咯。等我用手錶掃描下先。根據自然守護隊資料庫顯示，海豚可以用回聲定位識別物體形狀，同埋分析四周嘅環境。哇！佢哋發出嘅聲音真係好特別啊！到底咩係回聲定位啊？點解可以咁犀利嘅？回聲定位係指動物會發出聲波，而當聲波遇上其他動物或者物件嘅時候，就會反彈返去動物度，而嗰個動物就可以根據回傳嘅聲波，知道嗰個物體嘅形狀、大小，甚至係距離。真係好神奇啊！睇嚟海洋哺乳動物學堂可以令我哋獲得好多海豚同埋海獅嘅知識啊！真係好希望下次可以帶埋亮亮同埋留言佢哋啊！提起佢哋，唔知佢哋修煉成點呢？估唔到小紅紅咁快就準備好隻探索手錶俾我哋啦！係啦，等等，呢度有個入口，神神秘秘咁，好黑喎，不如入去睇下咯。好啊，行啦。你睇下啲水母食緊嘢喎，佢哋個肚由透明慢慢變咗食物嘅顏色。但佢哋咧唔似得好似啲魚啊雀仔咁有明顯嘅眼睛。究竟佢哋係點樣揾嘢食嘅呢？等一等，感官先發現，睇下先。等我用探索手錶掃描下先。原來水母係冇腦袋㗎，但係佢哋擁有能夠感應環境嘅神經系統。冇腦袋，咁佢哋點知道邊度係食物啊？我哋都係再睇下手錶點講先啦。
資料庫顯示水母嘅神經系統非常厲害，佢哋可以感受到水流嘅變化，知道食物同埋其他動物嘅存在。哇，真係同我哋好唔同喎！佢哋唔需要用眼睛就可以揾到食物，唔知我哋又可唔可以呢？試下咪知咯。留言啊，呢度有菠蘿包、朱古力蛋糕、橙同埋蘋果汁，你最想試邊個啊？我想試菠蘿包。你哋開大食會都唔等埋我哋？梗係唔係啦！我哋想試下可唔可以好似水母咁，唔靠視覺去揾一啲你想食嘅食物。等咗你哋好耐啦，快啲加入我哋啦！等一等，感官先發現，喐下先。阿 Moon， 你都揀一樣食物試下，感受下。我有啲口渴啊，我想飲蘋果汁。一陣間你哋合埋雙眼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啲食物撈亂次序，放遠啲，然後再用你嘅眼睛以外嘅感官去揾下你想試嘅食物。我哋準備好啦，你哋可以開始啦。佢哋透過觸摸，好快就可以揾到枱嘅位置。阿 Moon 同阿吉都開始用個鼻去聞下唔同嘅食物。阿 Moon 揾到蘋果汁啦，阿吉都揾到朱古力蛋糕啦。哇！你哋咁快揾到嘅，係點做到㗎？我想分享下，當我睇唔到嘅時候，我嘅嗅覺突然之間就變到好靈敏啦。我一直好努力咁揾，本來就冇咩方向，但係突然之間就聞到淡淡嘅朱古力味，所以我就向嗰個方向揾啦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我就揾到朱古力蛋糕啦。我同阿吉嘅感受差唔多，只要識得運用唔同嘅感官，就可以加強同四周環境嘅聯繫。感官總係令我哋有唔同嘅發現啦。原來動物有咁多令人驚訝嘅感官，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啊！海獅、海豚、水母提醒咗我哋要多啲運用眼睛以外嘅感官啊！咦，隻探索手錶又響啦！係咪又有畫面啊？係啊，原來小朋友喺唔同嘅地方度幫助我哋提升五感能量值啊！然後再將相關嘅記錄透過手錶傳送俾我哋。Little Toast 小朋友同我哋分享咗佢屋企貓仔嘅相啦。我哋人類就大多數運用眼、耳、口、鼻同皮膚去感受周圍。而貓仔除咗上述感官之外，原來佢哋仲會運用貓鬚去感受環境㗎，真係一個有趣嘅新發現啊！阿 Moon 阿吉，你哋有冇試過用啲回收嘅物料去做手工啊？係一個訓練五感同埋創意嘅好方法。梗係有啦，有！你哋咧，快啲同我哋分享你嘅創意啦！大家可以以相片、影片、圖畫或者錄音嘅形式記錄你嘅發現。影片同埋錄音淨係需要分享最精彩嘅30秒就可以啦。記得將你嘅分享 WhatsApp 去以下呢個號碼度。被揀中嘅小朋友將會獲得由小紅紅送出嘅神秘禮物一份，好期待你哋嘅分享啦！下集見。